星期日食點心。你好，我叫艾美，我同媽咪、爹哋同埋細妹莉莉一齊住。咪睇佢人仔細細，佢講嘢好大聲㗎。我哋每逢星期日都會去酒樓食點心，呢餐係我成個星期入面最期待嘅。我永遠都係第一個着好晒衫準備出門口，而莉莉永遠都係最慢嗰個。莉莉，快啲着襪啦！我已經着緊啦。佢講係咁講，但其實佢未喐過咯。我哋約咗姨媽、姨丈同表兄弟姊妹喺酒樓見面，嗰度好多人，好嘈，仲要等位。我哋等位冇嘢做，就望下個魚缸。我最鍾意一條藍色嘅魚，佢望返住我，好似知道啲我唔知道嘅嘢咁。我哋對住塊玻璃做鬼臉，媽咪用眼勵一勵我哋即刻聽話停低。大部分時間咁啦，終於有位啦！一坐低，媽咪就叫咗壺熱茶，我個肚已經餓到咕咕叫啦。我哋拎咗張點心紙叫嘢食，點心紙冇相睇。如果我點咗啲奇奇怪怪嘅嘢食點算？如果我唔鍾意食呢？爹哋拎咗本有相嘅餐牌畀我，啲嘢食有啲睇落係幾正，有啲就唔係咁好食。啲點心開始嚟啦，一籠接一籠，蓋一打開，熱辣辣，香噴噴，我突然咩都想試。我最鍾意嘅係蝦餃，蝦肉爽口彈牙，餃皮煙韌有咬口。莉莉就最鍾意食叉燒包，不過佢淨係食外面白色嗰個蒸包，可憐嘅叉燒。利奧鍾意食小籠包，羅莎鍾意食腸粉，人人都有自己嘅最愛。然後有一碟點心放喺我面前，鳳爪，睇落好奇怪，凹凸不平，巢咪掹咁。我諗咗一諗，個個都望住我，我深吸一口氣，咬咗一啖，咦？都唔錯喎，我笑咗，原來試新嘢個感覺係幾正㗎。最後上甜品，蛋撻、煎堆、芒果布甸，我食飽晒，好開心，好滿足。莉莉話佢仲食得落，梗係啦。走嘅時候，我同個魚缸揮手講再見。嗰條藍色魚游過，
等我下星期日又再嚟試新嘢啦。